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！又嚟到叻仔煮飯仔嘅時候啦。咁喺秋冬裏邊呢，我哋成日都想食翻一啲比較濕身啦、開胃啦，又要簡單方面嘅嘢呢。所以今集呢款非常之咁經典嘅雪菜火鴨絲炆米呢，應該就啱晒大家啦。因為一個餸呢已經有齊晒3個願望，有菜啦、肉啦同埋米粉，夠晒方便又開胃㗎。咁如果你都中意食今集呢款雪菜火鴨絲炆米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呢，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大家喺風高物燥嘅天氣之下呢，又多一款能夠濕身暖胃又方便烹煮嘅菜式選擇啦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要煮呢一款菜，第一件事我哋當然呢就要買咗啲雪菜先嘅。咁雪菜呢，我哋多數都會去翻啲豆腐鋪呢，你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咁雪菜基本上呢就有兩隻，一隻呢就係青色噶啦，而另一隻呢係比較上係啡色一啲嘅。而鮮品呢，即係呢隻綠色呢一隻嘅雪菜呢，價錢會貴好多噶。但係呢，買鹹嗰隻，即係啡色比較鹹嗰隻雪菜呢，比較上係難買到啊。所以呢，我哋今次呢就會買隻貴些少嘅青雪菜。咁我哋聽下買咗幾錢啦。19蚊，19蚊，19蚊啊！好，唔該。係啊，幾多錢？俾你啊，多謝啊。好啦，相信大家都聽到啦，一共咧就買咗19蚊，就有一大手啦。咁聽落去咧，我就會覺得係貴咗啲。不過咧，一般嚟講呢隻叫鮮鹹嘅青雪菜咧，一般嚟講都會貴些少噶。嗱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要買埋燒鴨。燒鴨咧，你又睇下我買咗幾錢？咁啊，好似如果對應翻雪菜嚟講咧，燒鴨真係抵食好多喎。我哋一齊聽下。要一件呢個，係啊，唔使斬啦。8蚊嘅，8蚊嘅，8蚊嘅。呢個抵玩38哦，抵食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嗱，今集咧我哋整一個叫做男人嘅浪漫啦。咁除咗呢個冬瓜火腩飯之外咧，我就覺得呢一個雪菜火鴨絲炆米咧，亦都係相當之咁浪漫啊！嗱，咁啊個上裝啦就係咁嘅樣。不過咧嗱，呢一道餸咧其實有好多講究嘅嘢，就唔好喐件咁靚嘅主料先。雖然咧，只要我哋翻到屋企咧，開咗個紙皮袋啊，哇！成個廚房都香到不得了嘅。但係我哋唔好理佢住，因為咧有幾個重點咧，我哋要做咗先嘅。一個係呢個係次序同埋時間嘅問題。嗱，第一件事搞咗呢一個先。呢一個係咩咧？呢個係青雪菜。咁其實咧本身咧，我就係想買一個叫做鹹雪菜，即係叫做熟成咗嘅雪菜啦。嗰啲嘅製法唔同啦，冇呢一啲青雪菜咁貴啦，同埋嗰一隻咧會比較上係鹹啲，仲有多個鹹味咧係會死啲嘅。點樣先為之死鹹咧？即係個青青地或者鮮鮮地嘅味道咧，冇呢一隻咁有鮮味啊，即係多個菜味會好啲嘅。嗱，咁我哋咧首先要處理咗呢啲青雪菜先。處理青雪菜第一步咧，我哋咩都唔好做，我建議大家咧先去聞一聞佢先。咁你就會聞到我所講嘅特別係新鮮嗰陣味道啦，清新啲嘅味道咧，係佢先至會有啊。所以做出嚟咧個效果咧係會特別 fresh 啦。嗱，第一步我哋就做一個粗洗啦。先去將大部分佢原本醃嘅嘢咧，就開盆水，咁啊有啲鬆動嘅空間咧，咁佢咧就會容易啲出翻嗰啲沙啊，或者係啲鹹味咧都容易出嚟。又或者你見到呢啲，咦唔係咁對路喎，啲顏色同佢唔同喎，我哋就唔好要啦，揀翻出嚟啦。嗱，第一轉水咧，我哋揸一揸佢，咁啊唔好話太過粗啦，啲力量太過大啦。咁盡可能咧，大部分嘅鹽水咧，我哋揸咗出嚟先。咁之後落嚟個步驟咧，比較上係特別啲，因為咧嗱，咁佢原本都係鹹咗、醃咗噶嘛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想佢冇咁鹹咧，我哋就要開翻盆水啦。盆水咧最好就係闊啲、大啲、深啲嘅，都係嗰句啦。你會醃得佢均勻啲。咁呢一轉嘅醃法咧係咩意思咧？呢
呢個我哋夾翻一個淡淡地嘅鹽水咧，其實個作用亦都係一樣。鹽水除咗可以要嚟入鹽水之外咧，仲可以將佢啲鹽咧逼翻出嚟嘅。咁我哋途中咧，我哋輕輕揸佢，等佢就受翻啲新嘅鹽水落去。咁啊擺埋一邊，浸佢幾個字又好，你有時間嘅浸佢1-2個鐘頭都冇所謂嘅。咁同埋呢啲淡鹽水咧，都可以將佢嗰啲鹽分咧稀釋㗎。浸好晒啲雪菜之後咧，就要溫馨提示翻大家啦。咁啊，而家天氣叫涼啲啦，喺秋天。咁每逢我哋銀芽啊、大豆芽啊嗰啲咁嘅芽菜咧，一遇到佢俾我哋嘅時候咧，就會隔咗水啊。翻到嚟屋企記得揾啲水養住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好容易會變黃嘅。咁就變咗唔係銀芽，變咗黃色嘅芽。同埋咧，如果你熱嘅話咧，隨時會有啲酸酸臭臭嘅味道啊。所以翻到嚟嘅時候，我哋過一過水，走咗一啲雜質啦，即係佢有時有啲竹籮、啲竹嗰啲條啦。咁啊，沖咗佢之後咧，養翻水。點樣養水咧？撳平佢，唔好俾佢露出嚟。咁啊，啲銀芽咧先至會更加之好食啦，爽口咁㗎。好快就已經嚟到可以話好簡單，又可以話好唔簡單嘅時候啊！嗱，咁我哋就要去撒米粉啦。咁撒米粉呢個工序咧，其實有啲人咧就會講到好複雜㗎。其實我覺得咧就唔使咁複雜嘅。嗱，首先選料啦，我呢一隻咧係米粉啦，係咪？嗱，粗身些少嘅，有啲米粉咧好似龍鬚嗰啲咧都會比較幼身啲嘅，所以烚嘅時間咧就有別於你嘅選材啦。嗱，咁我呢就係咩咧？純米精製嘅珠江橋嘅排粉，係啦，咁都係米粉嚟㗎。咁啊一包咧就有3個嘅，咁我哋今日咧就用2個先。嗱，咁啊之後啦，呢盤水最緊要個水量夠啦，擺得落呢2個米粉，同埋要夠闊。越多嘅水咧，其實越係好嘅受熱。嗱，咁我哋開到咧個火咧，起碼叫做滾起先啦。因為我拍嘢嘅關係咧，我唔會開到好大，因為出晒煙就拍唔到啊。咁啊，盡量煲翻滾晒啲水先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即刻放呢個米粉落去。咁一放落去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。咁啊，用佢嘅餘溫咧，嗱，咁我哋輕輕叫咗一樣佢啦。係啊，費事啲熱力咧冇咁均勻。咁我哋咧就唔使話烚到啲粉咧好熟嘅，係啦，咁啊撳個鐘先啦，1分鐘，由得佢放喺度去浸水得㗎啦。咁啊浸到佢一個1半至到1/3嘅程度熟咧，就已經 OK 啊。因為咧我哋一陣仲會去燜佢嘅，咁呢個步驟咧係令到佢去到一個半熟嘅啫，你可以咁理解。OK，嗱，咁我哋之後先再算。嗱，1分鐘嘅效果，你就會見到咧，啲水會白晒嘅。咁呢啲係咩水咧？就係一啲米水啊。我哋嘅目的咧，其實點解唔烚咁耐咧？就係唔想佢甩咗一陣米水，搞到咧一陣啲米粉咧會係比較脹身啊、溶爛啊、立口咁啊。咁啊，擺咗出嚟先。擺咗出嚟咧，我哋最怕一樣嘢就係咧啲米粉焗住喺裏邊。令到裏邊啲熱力咧就揮發唔到，所以你有長筷子係一件好事啦。咁我哋撐翻起佢，咁啊揚開佢側邊。咁呢個篩嘅目的咧就係等佢過一過啲氣咧，等佢出嚟散。咁如果你有啲通爽啲啦、通風啲嘅位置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叫做擺喺啲風口度吹一吹佢。咁啊期間呢個碟咧就係要嚟俾啲空氣啊咁樣去走咗陣水氣，咁你啲米粉咧先至會更加之爽身有質感，唔會話過分地腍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準備呢啲配料啦。咁我呢度咧就有3粒嘅蒜頭，我就已經切咗大概厚些少啦，4mm 左右啦。有厚有薄，求其切嘅啫。切蒜片嘅好處咧，一定要夠厚啊！如果唔係爆起嚟咧，好容易燶啊。薑咧我自己中意嘅啫，落翻些少落去，辟下一啲鴨嘅騷味啊，咁都 OK 啊嘛。咁如果你有紅葱頭啊，落埋落去就更加之香添。嗱，之後呢度我有啲少少嘅青葱啦，搭單翻嚟嘅。咁啊，逢係呢啲紫色嘅葱頭咧，我就好中意嘅，因為咧會做出嚟咧又靚啲啦，又好味啲咁。咁如果你想食佢個葱味香啲咧，你可以拍一拍個葱頭。之後咧，我哋攞翻啲顏色，就揾翻支紅尖椒。紅尖椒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冇咁辣啊。如果你係怕嗰啲紅色呢啲咁嘅銀咧，會係辣嘅話咧，你不妨咧就係叫做開咗邊先，去咗個銀先至出嚟。因為咧有時咧我哋火鴨絲燜埋咧，
有翻些少紅色落去咧就靚好多。浸咗大概半個鐘頭嘅雪菜，嗱就係咁樣嘅。咁第一時間我咧就會換一換水先啦，又係溫柔啲咁揸佢啦。咁我哋咧就輕輕叫過一過水，同埋咧亦都係揚一揚開佢，令到佢多啲空間去走翻啲沙出嚟。咁如果你想做得好啲嘅咧，我哋應該咧就係揾啲最厚嘅位置，亦即係最鹹嘅位置嚟試嘅。嗱，咁唔使驚嘅，呢啲咧已經係熟咗噶啦，所以咧我哋搣翻少少最厚身個位嚟試下佢會唔會太過鹹。嗱，而家個心咧仲係有啲鹹味啊，所以你有時間嘅浸多幾次水就唔使話咁鹹啦。當我過咗大概3-5轉水之後咧，我就將佢頭還頭，葉還葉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輕輕叫做揸翻佢多餘嘅水分出嚟先。OK， 嗱，咁我就用咁多啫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切咯。切嘅時候咧，又冇乜技巧嘅。其實一邊咧就叫做厚身啦，即係叫做呢啲位比較鹹嘅，一定係噶啦，因為夠厚度咧，佢會夠鹹啲。咁我哋咧就要將佢切啦。頭嘅，我哋咪將佢切得佢幼細啲啊。越幼佢就越係冇咁鹹，容易啲煮翻到啲鹹味出嚟。所以我哋一陣煮到個汁咧，亦都會相應翻呢啲環境咧，而去教佢個鹹味啊。你預計你條菜係鹹嘅，咁我哋一陣咧就唔使話煮得咁多味落去咯。嗱，之後去到中段嘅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粗翻丁咁多啦。咁啊，去到你揸落去啦，呢個葉嘅位置啦，咁可以更加之粗。咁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幾種唔同嘅口感。OK， 雪菜準備好咧，就嚟到最考功夫，亦都係最期待嗰樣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個次序點解會整佢先咧？嗱，我哋首先攞翻2包汁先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咧就喺就咁常溫攞出嚟嘅，所以咧就唔會話咁實用。如果大家想去切得好啲嘅，不妨雪一雪佢，雪硬啲咧，佢會容易切啲嘅。嗱，咁我哋第一時間咧甩咗個髀位先啦。咁呢個髀位咧，我就留翻嚟就咁食嘅，所以擺埋一邊乾乾淨淨先。嗱，之後啦，咁我哋揀上裝嘅好處就係咁咯，一開出嚟咧已經有咁大嚿肉。咁而呢一個餸咧，反而係呢一個上裝咧，係比較上係平喎。嗱，我啲雪菜咧反而賣成19蚊，得咗少少啦。咁呢一度咧30零40蚊啫，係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可以決定佢究竟我哋係直切啦、橫切啦定點樣樣啦？呢件胸係最正啦。咁啊，我哋如果喺出邊食咧，就真係唔會有機會有咁大件肉嘅。所以我哋自己做咧就有呢個好處啦。嗱，切嘅時候咧非常之好切係嘛？嗱，雪凍咗又雪凍咗佢好切咯。咁我呢個咧新鮮就咁切落去咧。咁如果你快砧板正嘅、乾淨嘅，咁你可以切翻嚿咯，打下貓咁。OK， 嗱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切麻煩嘅，咁我哋咪徒手撕咯。咁啊，記得一樣嘢，呢啲皮咧，我哋一陣再去切翻啲出嚟。咁你中意啊火鴨絲，又可以選擇切翻呢啲絲嘅。OK， 嗱咁我哋切晒呢啲火鴨絲先，見到我自己都好開心，因為出邊食嗰啲火鴨絲炆米已經係好少啦。咁同埋咧係直情係食唔到有呢個鴨喺度啊，所以要自己整。一件上裝拆出嚟嘅肉咧，就大概有1個碟咁上下。咁大家咧可以因翻你自己個人需要啦，個份量去控制翻。嗱，咁呢隻髀我一陣就食咗佢。咁呢個殼有咩用咧？如果你今晚煲例湯又唔想落鹽嘅，不妨咧就攞埋去煲埋湯。咁呢啲咧亦都係不嬲嗰啲例水咧，就係咁上下，揼晒啲骨頭落去煲，就零舍好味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配料準備好晒，跟手就已經可以埋爐啦。咁我哋燒咗個白鑊啦，嗱，熱些少唔緊要嘅。你見到有條濕濕地嘅毛巾辣落去咧，都係有煙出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煎一煎呢啲雪菜先。咁我哋盡可能咧抽一抽佢一啲水分啊，等佢乾身些少，同埋咧殺一殺佢啲車味。
咁當我哋烘下嘅時候咧，你都會聞到一啲好香嘅雪菜嘅味道嘅。剛煎到啲雪菜咧，嗱微微地開始咧就會變咗墨綠色，出少少煙啦。你壓落去嘅時候咧，冇乜到啲吱吱喳喳啲水聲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個時候就要落翻些少花雕落去啦。咁呢啲花雕咧，又可以釋放出佢嗰啲腥味啦，又可以令到啲雪菜咧更加之香嘅。留翻少少空間，我哋落翻些少油落去，跟手我哋就可以爆一爆呢啲薑蒜啦。嗱，蒜片啊一定要厚身啲啦，如果唔係真係會燶嘅。稍為見到啲薑絲同埋蒜片有少少微黃啦，我哋就係時候加啲好嘢落去啦，就係我哋啲火鴨絲。咁呢啲火鴨絲咧最緊要咧係有陣皮啦，同埋有些少嘅肥油啊。咁如果你喺度煎佢嘅時候咧，即係剝絲嘅時候，你見到佢有啲油分啊嗰啲咧，啲高位咧，不妨放埋落去，咁樣咧做出嚟個效果會更加之香嘅。跟手落埋呢啲葱倒落去，有少少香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係時候落啲米粉落去咯喎。咁米粉兩個咧，你會見到佢好多嘅，咁我諗落大半到就差唔多噶啦。嗱，咁一個人頭咧就落一手咁上下啦。咁你會見到嗱，呢啲米粉咧爽身嘅，有彈性，唔會有任何熱力嘅。嗱，放落去，咁隨即我哋可以加啲咩落去咧？加翻啲上湯落去。咁你冇上湯可以加水啊。咁大概咧一大碗左右啦。係啊，之後咧攞翻對筷子先，咁啊揚開佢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嗱，裏邊嘅湯咧，啲上湯咧唔係好多嘅啫，輕輕咧真係1/5啊、1/6咁上下。跟手我哋已經可以落味嘅啦喎。咁味嘅就係落咗啲蠔油先。咁我呢啲茶羹嚟，我是但攞啊，大概係3、4茶啦，即係如果你湯羹隨時一個就 O K 啦。之後咧落埋啲生抽，生抽俾少啲喎，嗱少少地，仲有爪添啊，少少地嘅老抽，嗱真係好少。咁啊落咁多鹹嘅嘢咧，我哋一定要落翻些少糖。咁啊大概係3至到4茶匙都冇啊，好細個嘅啫。嗱跟手我哋就要哩嗱嗱，將啲味咧 crossover 合埋一齊啦。咁你見到佢個底咧，唔會話太過多水嘅。咁呢個步驟最麻煩嘅就係我哋要撈勻晒啲汁。咁我哋較翻一個細少少嘅火就 O K 啦。咁你會見到啲水咧都冇乜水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哋俾翻丁咁多水佢，就係呢個芽菜啦。咁其實最好咧攞翻少少油喺側邊咧，叫做煸一煸佢啦，即係叫做辣一辣佢。咁啊走一走埋啲青就 O K 啦。咁我哋唔好理啦，由得佢撈埋，焗一焗佢，令到啲銀芽咧就索翻佢嘅味道。咁我哋開翻大丁咁多嘅中火啦，咁我哋就冚翻個蓋，由得佢喺度燜。燜嘅時候有啲銀芽喺度咧，就一定唔會燶底嘅。咁我哋由得佢燜大概1至到2分鐘左右。2分鐘嘅狀態，呢個時候已經聞到非常之咁香噶啦喎。咁啊，機緣巧合，我終於都揾翻個鉗啦。咁你會見到佢咧，唔會話黐底嘅，因為佢實在太過多水分。嗱，咁啊可以上埋碟噶啦。今集嘅雪菜火鴨絲炆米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食火鴨絲炆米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video 啦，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喺呢個冬天啊乾燥嘅時候咧，我哋想食一啲濕身嘅嘢咧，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嗱，不過留意翻一樣嘢喎，嗱，我哋去炆嘅咧就係炆到佢啱啱好，唔會話水汪汪，令到啲米粉咧索晒我哋頭先啲上湯啊、鴨嘅味道啊、雪菜嘅少少鹹味啊，咁樣先開心啊！嗱。唔會話太過燶嘅，其實有啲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辣一辣佢咧，有少少焦位咧，有第二個風味嚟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